其實貴人咧唔一定要係一個大佬。我翻過嘅工咧，差唔多有4至5份啦，但係其實我係未交過任何 resume 嘅，跟住全部都係我自己去識人，跟住之後我攞到啲工嘅。佢講完之後，咁佢就行去搭 lift 啦，咁我就直接衝過去，就用30秒介紹自己，跟住叫佢請我。我想知道你30秒講咗啲乜嘢咯？不如我哋一齊喺香港開間公司，我有呢啲資源，你有你嘅資源，我哋可以一齊試下點樣做。我開咗口 ，and she said yes, and I was 22。你嘅貴人係多男性啊，定係比較多女性嘅咧？好多男性不，我覺得拍馬屁都係需要嘅，但我對所有人都差唔多咁樣拍㗎啦，所以我覺得你要養成呢個習慣。咁呢個係我曾經參加咗一個 Morgan Stanley 嘅 training program 2個星期，跟住佢哋就教我哋呢啲嘢嘅。I wanna know，呢啲我呢一生人都 reach 唔到嘅 knowledge 嚟㗎。咁首先咧，當你 OK， 咁我介紹下我先。咁我係 Katrina 啦，我係 Angela 啦。我其實上年係選咗香港小姐嘅，咁攞到亞軍啦。不過喺我做出呢個咁離譜嘅決定之前呢，我係一間美資嘅投行做 trader 嘅。咁此前呢，我唔使講大學啦算。我覺得要講大學，佢喺 Cambridge 讀 mathematics，which is crazy。唔係 mathematics， 你唔係 mathematics 咩 ？Econ。Well， Cambridge is crazy enough。OK，anyways，總之佢就係一個好叻，真係性格好好嘅一個女仔啦。同埋我所知咧，佢個人運係好旺嘅，即係喺每一個階段咧，真係有好多人幫佢嘅。And I can see why。咁你都係啦。咁fair。基本上我翻過嘅工咧，差唔多有4至5份啦，但係其實我係未交過任何 resume 嘅，跟住全部都係我自己去識人，跟住之後我攞到啲工嘅，之後再加我而家係自媒體嘅博主啦，再加一個廣告公司嘅合夥人。咁其實呢啲全部嘢咧，都係當然我嘅努力啦，同埋又係貴人去幫我嘅，係啦，所以我覺得人生咧，當然自己係自己最大嘅貴人啦，但係貴人都係非常之 necessary 去 push 你一把嘅，因為諗下其實咧，我當時係已經有一個 full-time offer 喺 London，but then 因為我太愛而家嘅未婚夫，當時有個男朋友，佢嘅工作其實係香港嘅，咁我就一直都好想翻香港。不過咧，如果我去報啦，基本上入到個機會率係好低嘅。不過我就好彩，因為當時咧我係差數嘅大 P，我就負責去安排好多唔同嘅 career 嘅活動，去幫啲師弟師妹去容易啲揾到份工啦。當時咧我就帶呢堆師弟師妹去 Morgan Stanley 嘅時候咧，我就見到個演講者咧就係 derivative trading 嘅 MD， 佢講完之後，咁佢就行去搭 lift 啦，咁我就直接衝過去，就用30秒介紹自己，跟住叫佢請我。我想知道你30秒講咗啲乜嘢咯？其實我覺得好難嘅一樣嘢就係，當你遇到一個比較權力或者比較勁嘅大佬啦 ，OK， 其實你係好難可以令到佢覺得你係冇太多目的性去接近佢，令到佢願意聽你講30秒嘅嘢。每個人都係有目的性嘅，尤其是一個 MD， 佢哋日理萬機啦，佢哋就想你 get to the point， 你想要啲乜嘢？哦，OK。當時嗰30秒啦，我其實真係攔住佢就，你可唔可以俾我30秒先？咁佢就30秒咪30秒咯，介紹自己嘅 elevator pitch， 隨時你都係背得出嘅。That is a good trick。所以任何時候你見到 anyone， 你都可以去講。跟住佢就考咗我好似10條一啲比較複雜少少嘅 derivatives 嘅問題，因為全部都識答。跟住佢就話 OK， 你聽日嚟 interview 啦。咁我就有份工啦。哦，哇！好似電視劇啲情景咁咯，即係有啲似 Suits 話你行入去衝去。係啊！我覺得你帶出咗一個好嘅點就係，你一定本身係一個好有 value 嘅人，並且係佢有可能欣賞你嘅人，個人先會幫你。其實我覺得全部都係價值交換嚟嘅，即係認真咁樣講，即係你可以有好多唔同嘅價值，例如情緒價值，你嘅人脈啦，或者你嘅能力啦，或者你嘅年輕活力啦，其實所有嘢都係一個 exchange value。你人生最大嘅貴人係邊個啦？同埋你係點樣遇上佢嘅？其實我人生最大嘅貴人係我而家一個合作夥伴啦。其實佢大我12年嘅，係一個女仔嚟嘅。咁其實嗰陣時我已經做咗2年 TikTok 噶啦，去到差唔多20萬粉絲啦。我嗰陣時就收到一個 Miss 60嘅廣告邀約。咁嗰陣時咧，佢咧就想同我 face to face 去見面，去傾呢個 business deal。咁我哋一見面嗰陣時咧，我發覺原來佢係個中國女人嚟嘅喎。咁我哋就一見如故啦，即係我哋唔理係性格上定係我哋嘅追求上，我哋都係非常之似噶啦。同埋我哋都係超級有野心嘅一個人啦。So first 我覺得佢係喺我身上見到年輕時嘅佢，所以佢係想幫一下我。好好嘅 point。係啊！我發現所有幫過我嘅貴人咧，
都係見到我有野心，亦都令佢哋諗起當時嘅自己咯。That's why 佢嗰陣時都好中意同我傾偈啦。咁嗰陣時咧，我哋傾咗3至4個鐘啦。咁其實我係咁唔覺意咁樣去透露自己究竟有啲咩軟實力嘅。You always have to let people know what you've got。因為如果唔係，啲人點知啫？我嗰陣係冇 CV 喺佢面前嘅。咁我要係傾偈嗰陣時，唔覺意去 show 出我究竟有啲咩 quality 係值得佢幫我，或者覺得我係有 value 嘅人。跟住之後佢就話：咁你而家你有冇諗過喺英國做嘢？我就其實我都想嘅，但可能未有呢個機會啦。之後佢就不如你嚟我公司做嘢啊。跟住我就去咗佢公司做嘢，我都學到好多嘢，因為我喺佢身邊學㗎嘛。咁但係咧，我老公啦，佢喺香港啊，咁我又好愛佢咯，我好愛我老公啊。咁我就覺得我一定要翻嚟香港，直到我就嚟走嗰一刻啦，我就問佢：我覺得香港嘅發展潛力好大，特別係小紅書同埋即係國內嘅social media。不如我哋一齊喺香港開間公司，我有呢啲資源，你有你嘅資源，我哋可以一齊試下點樣做。我開咗口 ，and she said yes, and I was 22。跟住之後其實就 run 得幾好咯，因為有佢嘅知識儲備同埋有我嘅 sales 能力啊。It works super well, and I didn't expect 佢真係會願意同我開，因為我真係一個細路仔嚟㗎嘛。But obviously she definitely sees something in me，同埋我覺得我係真係一個好知恩圖報嘅人嚟㗎咯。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重點咯。哦，係你要識得感恩同埋好 loyal 咯。啲人就話貴人喺邊度嚟啦，但係其實如果啲大佬係有小朋友，因為大佬幫你係希望你大個之後可以幫佢細路仔，佢希望我帶你就係你帶我啲小朋友。人都係自私嘅，佢真係冇可能無端端變 like I'm gonna help you like to achieve like 啲好 big 嘅嘢 without 有啲嘢 to return 咯。我都覺得係，有得幫嘅就幫，因為其實佢哋已經有好多資源㗎嘛，啲貴人。唯一冇嘅資源就係我哋好後生啦，我哋好理解佢哋啲小朋友啦，同埋我哋有我哋嘅年輕活力。真係咯，真係咯。其實貴人咧唔一定要係一個大佬，你點樣可以迎接好多貴人嚟你嘅生活入面咧？就係你唔好覺得貴人就係有錢人，就係一個上級嘅人。貴人 could be anyone。我覺得任何有 influence 過你去做一個好好嘅決定嘅人，就係一個貴人。可能之前鬧我嘅人，我覺得都係我嘅貴人，因為其實 let's say 佢對我好 rude 啦，but actually 佢係帶到一個新嘅 perspective 俾我嘅。你係喺從中領到啲嘢嘅，令到你行另外一條路嘅。其實嗰啲都係貴人。咁當你see貴人 in everywhere。Let's say 有10個人啦，你睇到晒佢哋嘅長處，你係可以學到晒10個人嘅長處咯，即係佢哋10個人都可以做你嘅老師嘅咯。同埋我覺得好重要嘅一樣嘢就係，你想遇到多啲貴人，第一你要想自己成為一個貴人。I want to be others people 貴人。當你有呢個能力幫人嗰陣時，代表你自己已經有一個 value 啦，其他貴人先會見到你啦，先會幫你咯。貴人都係希望幫完你之後，你可以傳達俾下一個比較冇咁勁嘅人或者 whatever 啦。你唔好成日想住攞人哋啲嘢。You have to give to take. Giving back so important. 其實你真係好多 value 嘅。我覺得有2樣最緊要嘅嘢。第一啦，就係你要成日去唔同嘅地方去見人，因為有一樣嘢咧就叫做 surface area of luck，就想像咧貴人係從呢個天花板隨機咁樣跌落嚟嘅一滴水㗎嘛。咁如果你個盤得咁大，好難會接到滴水喎。不過如果你盤好大，實會接到啲水。咁點樣去 increase 你嘅 surface area of luck 咧？所以我係從來唔會 avoid 任何 party， 有人請我就去。其實我都係。係啊，任何 event 你請我就去。其實我唔介意俾人利用㗎，我俾人利用代表好有用 ，which is okay。所以人哋通常請我去啲 social event 我都會去嘅。Cause you never know who you are like，你會遇到邊個。因為之前我媽咪有同我講，佢就係人不求人一般高，就係當你唔係求緊一個人去做啲咩嗰陣時，佢唔係幫緊你或者 whatever， 其實我哋係一樣 level 㗎喎。Let's say，第一次聽。Let's say 如果你喺條街度，你見到美團個 CEO， 你都唔知佢，你唔知佢乜水啦。第一，咁其實佢可能係個叔叔 right， 跟住之後咧，佢唔小心撞跌嘢，你拎翻俾佢，佢都係個叔叔，你唔會怯場㗎。所以其實你見到嗰啲大佬咧，或者嗰啲所謂好勁嘅人啦，其實唔需要怯場嘅。你又唔係爭佢啲乜嘢，你又唔係求佢啲乜嘢，當佢一個普通人咁樣相處。咁我有問你一個問題啦，咁因為我哋兩個都係 E 人啊嘛，如果一個人係即係比較 I 嘅話，咁你會有啲咩 advice 俾佢哋去？其實我想講我細佬嚟做 example，因為我細佬有極度 I 人啦，咁佢係做 IT 嘅，即係佢係整嗰啲 app 嘅，咁其實佢就會喺網上面報好多比賽，即係你比賽你整完之後就你去個頒獎典禮，跟住佢就喺嗰度強迫性自己食人咯。但係佢嗰啲係真係極有用嘅社交，因為基本上喺嗰度你可以揾到啲 partner， 你揾到啲 investor，或者你揾到啲啱嘅人，所以你都要自己去爭取。所以你唔使去太多 event， 你去就去啲好精準嘅 event， 你就唔需要浪費你太多精力咯。哦，係，咁 I 人就應該去精準咁去 event。如果 I 人，其實你點都要社交，你唔可以話我好 I 啊，
上，我唔去社交，咁就真係好難去認識到一個貴人。第二個咧就係 never be afraid of rejection，因為如果你驚我俾佢拒絕啦，咁點算我會好冇面啊，咁咧你就係 reduce 緊你嘅 luck 嘅 surface area。如果你俾人拒絕，咁又點啫？ Your surface area doesn't change，but 如果你唔去 approach 嗰個人，你嗰個 surface area 就會越嚟越細。咁我想話，你覺得你係點樣同貴人去維持住一個關係？因為 obviously 我哋兩個好唔一樣嘅，你係一個好 professional setting 嘅貴人，我係一個比較 casual 啲嘅貴人啦。如果係一個 professional setting 咧，其實 depending on 嗰個人有幾高級咧，越高級咧佢哋係想要 formal 少少嘅。咁呢個係我曾經參加咗一個 Morgan Stanley 嘅 training program 2個星期，跟住佢哋就教我哋呢啲嘢嘅。I want to know 呢啲係呢一生人都 reach 唔到嘅 knowledge 嚟㗎。咁首先咧，當你 coffee chat 完之後啦，就要即刻 send 一個 follow up email 去同你講，我係呢個 conversation 我學到啲乜嘢，跟住 in the next 3 months 我會做啲乜嘢同埋乜嘢。coffee chat 完啦，咁你唔可以就咁消失嘅，你一定要 email 翻佢。過咗3個月咧，呢個人咧應該會係唔記得咗你㗎啦。咁呢個時候又要再 send 一個 email 啊。呢3個月啦，我做咗啲乜嘢，又未必3個月，可能太短，可能6個月啦，跟住你就再約佢出嚟咯。即係如果係同你同級啊，或者高級過你少少，其實就可以 casual 啲嘅。有好多人過時過節，或者每一日都會 send 一個群發嘅微信，你會唔會覺得呢個係好嘅維持 relationship 嘅一個方法？定係你覺得會有一個反效果呢？我覺得得一個 exception， 我會接受到有人不停咁狂 send messages 俾我。係咩？就係嗰個人咧係一個好 esteem 嘅大學教授，佢每 send 嘅 message 都係好有資訊嘅。佢就係日日咁樣轟炸，不過佢每一個 message 都係講緊啲非常之深奧嘅內容。我每日睇完我嘅 IQ 都增值咗1個 point 俾你睇啦。我想睇，我想睇啊 This does not come over my mind before。咁佢每次一 send 俾我咧，就係 As AI upends humanity, we must focus on what makes us human。因為佢呢啲係好獨特嘅觀點咧，每一篇都係一個佢自己寫㗎。係啊。每一篇都係一個學術論文啊，所以除非你做得出咁樣啦，就唔好日日轟炸人。我覺得你一定係有啲係真係 objectively 係有用嘅嘢咯。呢個就係講關於 BRICS and Global AI Justice Agenda。我嗰陣時我會，如果佢真係 send 俾我會睇㗎咯。哇！打開咗，所以我咁樣我唔介意。不過如果你係每日就我今日去咗食飯啊，或者早上好咁樣嗰啲，咁就唔得 annoying。你點樣 send 個 message 去約佢 check 咧？咁就 hi 邊位，跟住就話我哋尋日係呢個地方 meet 啦 ，and 我哋傾咗啲乜嘢？你傾咗啲 A、B、C 同 D， 我覺得非常之 interesting， 我好想了解多啲。我哋可唔可以 have a coffee chat？就係咁簡單 ，short。succinct and 顯得出你係一個好好學嘅人咯。我一開始係話 Hello, are you free? Let's hang out next week. This is horrible。特別係內地啦，其實 when you say are you free， 其實佢哋好難拒絕啦，俾咗一個壓力佢哋啦，因為你都冇同我講去邊度食飯 and for what， 所以佢哋通常都會拒絕嘅。通常咧我咧係會有幾個 way 嘅。第一，呢一餐飯一定係有佢嘅 value。Let's say hello like Uncle Wong 咁樣啦，即係我呢排咧有個 friend 咧，佢喺北京嗰度做 MCN 公司嘅，佢嚟咗香港。我記得你上一次都話你好想了解喎，咁不如我哋一齊約嚟食餐川菜啦咁樣。佢可能都係擴大咗佢嘅人脈關係網啦，同埋佢都會學識咗一啲新嘅嘢咯。Instead of just me，right？ 係你要成日 actively 去介紹人俾你啲貴人咯。跟住仲有另一樣嘢咧，我都會用你嗰個 method 嘅，就係上一次咧你同我講咗嘅嘢咧，我已經做咗呢個啦，做得好成功啊！即係 thank you so much， 你一定要俾我請你食呢一餐飯咯。但係咧呢個 project 咧都有啲 upcoming 嘅問題，我想請教一下你嘅。成功咗之後 follow up 再加問多啲問題，我覺得佢都會覺得咁呢一個係一個幾好嘅 dinner， 之後又可以幫到人，又可以聽到你嘅進展，其實佢都好有成功感。我通常都係呢2個 way 咯，一係就我通常咧都係會讚下佢先嘅，但我唔係嗰啲好假嗰啲讚，我會揾佢一啲比較難發現嘅位去讚佢咯。即係 let's say 有一個大博主，我一定有睇過佢啲片噶嘛，我唔會淨係話佢靚女啊，我嘅身材好啊，我可能會話佢某一個 specific 嘅一個 topic， 就話佢邊個觀點好好啦，之後佢就會覺得喂，佢真係有睇我啲片，我真係中意佢喎。即係 let's say 有一個人佢無端 come up to me， 佢就Kat， 我好中意你啊！你網紅嚟噶嘛？我未必會即刻同佢 exchange WeChat， 所以我好少會。但係如果佢係 come up to me， 佢就話 Katrina， 其實我之前咧有睇過咧，即係聊天室一個系列係講妒忌心㗎。咁個妒忌心其實呢個 inspire 咗好多，因為我之前真係佢真係有睇我呢片嘅。你讚人讚得好咧，係所有人都會中意你，同埋覺得你係對佢真係有一定嘅研究，咁樣就得㗎啦。反而我覺得啲所謂大佬，佢哋係
習慣晒阿諛奉承，你係唔需要過於阿諛奉承。但係我覺得拍馬屁都係需要嘅。但我對所有人都差唔多咁樣拍㗎啦，所以我覺得你要養成呢個習慣。你唔係拍馬屁，你係因為你識得欣賞人，而你表達你真心嘅欣賞嘅心態啫。Yes， 但我唔係拍馬屁。即係我覺得呢個係我嘅習慣嚟，就我好容易睇到一個人嘅長處，並且真心咁樣去誇獎佢哋。我唔覺得呢個係差嘅拍馬屁咯，而係我覺得其實所有人都中意嘅。但係如果你係平時唔讚開人嘅，你無端端遇到一個你想要讚嘅人呢，其實已經太遲啦，因為你讚人就會好假咯。所以我覺得其實人係可以培養呢個習慣，去發現多啲人嘅好嘅嘢，跟住之後去讚佢多啲，因為係有用㗎。其實係人都中意啲讚多啲嘅嘢。之前有個女仔做得好好，佢係我嘅觀眾嚟嘅。咁喺個 coffee shop， 佢見到我幫我買咗個 coffee 嘅單 without me knowing 啦。佢話：Oh my god， you shouldn't do that，嗰個 coffee like 40幾蚊啦。跟住佢就嚟咗，即係同我一齊飲 coffee。跟住佢係想做自媒體嘅，咁佢就問咗好多問題，which 我平時係唔會講咁多呢啲嘢㗎啦。And I'm willing to 同佢講晒啦。跟住我哋 exchange 咗 WeChat 啦。跟住之後基本上即係佢有啲咩係我可以幫到嘅內推啊，或者有啲咩職業規劃嘅問題都會嚟問我啦。Giving back. Yeah, giving back. Don't just think about taking. It's also about like giving. 因為佢40幾蚊就已經攞咗我嘅心咯，你明唔明啊？你應該要去發掘好多唔同嘅興趣愛好，睇多啲資訊，唔一定係書啊。你睇 podcast， 你睇咩？你要係一個有好多話題，可以同好多唔同嘅人、唔同領域嘅人都可以揾到共通點。係靠咩咧？就靠吸收資訊同埋發展好多唔同嘅興趣。Yes。我呢排完全感受到，知唔知點解？我一個 topic 已經講咗1-2個月啦，即係我咪去咗個騎馬營嘅。係啊，佢勁搞笑啦！有個做護膚品嘅，係一個 unicorn 公司嘅老細啦。佢好 interested 啦，跟住之後傾咗勁耐呢個 topic 啦，跟住攞咗 WeChat 啦，叫我 send 嗰個騎馬營嘅資訊俾佢咯。所以其實我真係覺得你講得好啱，你唔一定要話超級專研一個極 professional 嘅嘢，你可以有好多唔同嘅 hobbies， 你可以去 discover 好多唔同嘅興趣。其實對於你去識或者去 open up 啲 topic 係好重要嘅，所以去做多啲運動，去多啲 interesting 啲嘅 trip，去見多啲世面，去發展下自己。其實你自然有好多 topic 傾咯，唔一定要太 professional， 你可以用啲好輕鬆嘅去 start 啲 topics， 其實完全都 OK 嘅咯。所以你要提升自己唔同嘅經歷咯。勁啲嘅人咧，佢哋好中意同後生人傾偈啦，係因為佢哋做到呢個 level， 第一佢哋一定係好中意吸收新嘅知識嘅人啦。佢同呢啲後生嘅人傾偈咧，佢會覺得佢有啲新嘅 insight。例如我講啲 AI 啊，講啲網絡時代，其實佢哋會覺得我同呢個後輩傾偈嗰陣時，我可以學到咁多新嘅，佢就會更加想同你傾偈。你都係有一個 value 喺度㗎咯。所以我覺得你同大佬傾偈可以講啲佢唔在行嘅嘢咯 ，which 你一定有啲比佢更加在行嘅嘢㗎咯。我同你有一樣嘅方法就係問好多問題咯。你要準備10個有趣嘅問題，而呢10個有趣嘅問題係你問 AI 唔會答到你嘅，即係呢啲問題就係關於佢哋嘅人生經驗啊，或者係一啲佢哋涉獵嘅領域係要靠言傳嘅知識，即係唔係 AI 上面有嘅。咁你準備到10個問題，呢個 conversation 唔會係一個差嘅 conversation。如果你要舉3個同貴人一定唔可以做嘅嘢係啲乜嘢咧？你覺得係咩咧？我覺得 firstly 係唔可以講啲相熟嘅人嘅八卦咯，即係呢個我覺得係絕對唔可以做，因為你係去交換呢個信息咧，令到個 relationship 會變深噶嘛，你嗰個年紀 right？但係其實你去八卦去令到你 relationship 深啲嘅話，佢可能會覺得，喂，你講人哋嘅八卦去令到我哋 close 啲，你係咪都要用我嘅八卦去同人哋交換信息，令同佢哋 close 咧？我覺得講八卦係一個 super no嘅嘢咯。同埋第二就係唔好講大話咯。一定唔可以講大話，真係唔好講大話，唔可以吹牛咯。唔好激發佢嘅對比心咯，即係自己成功咗少少，跟住好自滿就同嗰個貴人去對比咯。你睇我買住呢個袋，我覺得呢個係真嘅，所以唔好特登去晒命咯。I would say 係啦，你覺得呢個係咪 ？Objectively speaking， 我哋兩個都算係靚女啦。佢嘅 confidence， 你嘅貴人係多男性啊，定係比較多女性嘅咧？好多男性 ，but the reason is 我做嘅所有行業都係99% 男性嘅。Flex 係 ，but at the same time， 我覺得 let's say 一個靚女，如果係一個男仔貴人去幫你，其實可能會 develop 成一個你嘅價值就係你嘅靚，同埋可能 let's say 佢係想即係圖你有一個 romantic 嘅 relationship 咯。呢個其實係好多人嘅困擾嚟嘅。咁點樣去避免啲人係為咗你嘅身體或者你嘅人去做你嘅貴人啊？咁我做 marketing 公司，咁其實我覺得我每一個客戶都係我嘅貴人嚟嘅，因為佢願意相信我啦，去幫佢哋做。之前係一個客啦，佢係一個 uncle level 嘅人啦。我哋本身喺 office 傾嘅，佢就話咧，即係我哋去食飯啦咁樣啦，即係我哋食飯嗰陣，我哋傾啲 project 嘅嘢啦，即係佢無端開黃色笑話咯對我。
跟住我就會咁你即刻要走。係啊，跟住我就覺得哦，對唔住啊，即係我有嘢做，我可能要走先啦。嗰陣時係未食完餐飯啦，即係直接落去走咗咯。跟住之後基本上佢唔續約，I don't really care，因為我覺得如果你要做我嘅貴人嘅話，你一定係心地勁好嘅咯。因為如果唔係，佢真係會害到我咯。如果你係唔諗住用你嘅樣貌同埋身體去所謂上位或者識啲貴人嘅話，咁其實你一定要維持你嘅 boundaries。如果佢有呢個 intention，除非你真係願意奉獻你呢啲嘢啦，如果唔係，你一定要走。如果唔係，係一定要做呢啲嘢咯。我想講，我爹哋講得好啱嘅嘢就係，只要你 EQ、IQ 雙在線，你做咩行業，真係 not gonna lie，你做乞衣你都係賺到好多錢嘅。你做到行業嘅最 top，唔理做咩，你努力你一定可以做到最 top。IQ、EQ 高嘅乞衣咧就係 scammers。真係咯，嗰啲幫主認真，所有行業都係即係行行出狀元喎，即係唔一定要咩 computer science，唔一定要係咩金融，或者唔一定要係咩博主網紅，你一定要努力啦，你自己本身係一個千里馬啦，再遇到伯樂啦，或者其實你唔好成日覺得你一定要遇到貴人你先可以做到成功嘅嘢，你自己就係你最大嘅貴人，你要養好自己先。真咯，真係咯，你喺個泥灘入面想俾人拯救 realistic 好難有人真係救你嘅，得你自己可以拉你自己出嚟。都話啦，即係啲伯樂唔係魔法師嘅，佢唔會幫你啟動一件事嘅，佢係輔助你，俾 advice 你。最終要做嘅都係你自己，你努力去做自己想做嘅嘢 ，ultimately 你就會遇到一啲願意幫你嘅人。我唔記得咗講一個好重要嘅嘢咧，就係你要 maintain 一個好好嘅 personal brand，尤其是香港咁細啦，你都知啦，有時有啲人見都未見過佢哋，我哋已經聽過好多唔同人講話啊，呢個人係一個 bitch 嚟嘅。OK。咁就算我都會有抱住少少偏見，話啊我唔想幫佢咁樣。This is such a good thing， 所以我咪話你對所有人都好，你唔好淨係對一個人好咯。你可以守住呢個 boundaries，但你唔可以特登去做啲唔好嘅嘢。如果唔係，當你個就個 personal brand，你個 personal brand 係唔好嗰陣時咧，你就算幾有能力咧，其實啲人都好難話特別想同你合作。你唔好見到啲咩覺得係攞到着數嘅人先對佢好，你一定要係咩人都係要攞出你嘅真誠嗰一面去對人。我覺得大家第一樣諗嘅嘢唔係點樣去呢人之間打鬧，而係令自己變成一個值得俾貴人去幫助同埋拉一把嘅人，呢個先係重點。OK，if you have no value, no one could help you。而我就覺得最緊要咧就係第一 personal brand 啦，第二咧就係吸收多啲資訊，學多啲嘢，培養多啲興趣，最後咧就係多啲去唔同嘅 event，唔好怕俾人拒絕。係，我希望大家都可以揾到好多自己一個貴人啦，同埋可以努力去變成人哋嘅貴人。咁今日就係咁多，咁希望大家 enjoy 條 video 嘅話咧，就可以俾翻 like and follow。咁我哋下次見啦，拜拜，拜拜。拜。